反共戰士全民起義，逢星期二晚9點到10點，獻召 Kelvin、Loretta 28927856，全民最風騷。好，各位觀眾，係咪以為你哋最唔期待嘅畫面，我最期待嘅畫面出現呢？咁其實呢，今集嘅節目呢，我哋預錄啦。咁我哋3個主持人都喺度嘅，小弟呢，就係特登嚟補翻錄嘅，就係講翻少少，我哋要俾翻啲 credit 人哋啦咁樣。咁第一，我想講呢。我哋上個禮拜咧就係諗住還大班一個清白啦，因為我哋一路以嚟都係好支持佢為公義發聲啦。佢算係我哋其中一個比較尊敬嘅時事評論員，或者即係都曾經參政嘅人物咁樣。咁但係原來有啲嘢咧就係互相幫助嘅。我哋諗住我哋幫佢，結果就係咧佢將我哋嘅片剪咗做幾分鐘咁樣，咁然後嗰啲扼要重點啦，就係關於長毛證實即係陶君行講嘅並不是事實啦。咁就當然長毛講嘅有啲言論關於選舉我哋唔認同嘅，但係關於陶君行嗰個咁呢個係一個事實嘅陳述啦。咁大班剪咗出嚟之後咧，依家喺 Facebook 佢哋 D100精心剪接嗰個版本咧已經有2000幾個。2萬幾個 click rate 啊，咁而我哋本身成條片 YouTube 咧嗰個咧都有成1000幾人睇咗，咁所以咧我哋覺得呢個係一個幾 surprise 亦都幾好嘅成績，咁所以我哋反而感謝 D100嘅，咁我哋認為其實我哋都算叫有啲資源啦，會有個好嘅台去幫我哋手啦，好嘅 operator，咁但係有啲人比我哋可能更加少資源，而佢哋特登自己做一件事出嚟錄嘢俾人睇，咁我覺得網台之間就應該互相澳援嘅咁樣，所以大家都多多支持。咁然後第二個咧就係 Ragazine 啦，咁網台大典嘅 Kelvin 啦，咁我哋都冇要求過啲乜，咁佢都幫我哋宣傳講過下我哋個名，咁都感謝咁樣嘅。咁然後咧我哋都要講一講，我哋3 part 都好精彩嘅，所以咧大家咧尤其是睇重溫嗰啲，唔好淨係睇咗1 part 或者2 part，唔睇第3 part。記住，一陣間第3 part 我哋會有一個好具爭議性嘅人物受訪問，就係黃台仰。咁呢個咧本土又屌，左膠又屌㗎啦，即係我講緊佢俾人屌啦。咁我哋點解都會訪問佢呢？其實咧，我對呢個人咧越嚟越欣賞嘅原因咧，就係佢有參與過一個反黑警濫捕嘅小型集會。咁我本土派嗰啲朋友會屌鳩我啦。咁點解呢？喂，其實我哋認為嗰個係一個小型嘅集會，而唔係一個大型嘅群眾運動。大型群眾運動，如果大家理念路線好唔近嘅，可能會互相覺得對方拖對方後腿。但係呢個小型集會，我哋認為參與係冇問題嘅。基於人哋係聲援你啦，咁你禮貌上啦，好啦，你話禮貌好交，咁我哋去到另一個層次升華去，就係你係大家有共同嘅一個反對嘅一個議題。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呢，佢出席只係需要嗰個公關技巧，佢點樣可以拿捏得好啲，呢個係最大嘅問題。其他嗰啲其實冇問題嘅。咁我希望本土派嘅朋友咧就唔好咁盲目，成日咁盲動或者盲撐或者盲反，就總之嗰一樣嘢覺得係我嗰班人係非我族類嘅，咁我就一定要整死佢哋咁樣，或者完全係同佢哋互相mutually exclusive。其實你最能夠令到你嘅運動係入屋，或者能夠令到更加多人去支持你嘅諗法，本土勇武，你就應該可以去凝聚到多啲嘅群眾。於是你就要走入主流，哪怕俾人話你騎劫都好，你嘗試去反制佢哋。呢個未必做到，但係試下唔係唔好。咁所以我希望呢個都係一個機會同大家講翻，我哋係認同呢一個嘅做法。咁就係咁多先。咁大家咧就可以留意我哋成個精彩嘅節目。咁3 part 一齊睇。好，咁多謝晒，一陣間你就會見到有靚女噶啦。好，咁翻到嚟呢個全民最風騷，今日咧就真係成個節目都風騷好多，原因呢，就係我哋有張咁靚嘅台，夢寐以求。重點係張台，想喺呢個直播室做好耐咩啊？重點係張台，重點係張台，重點係一陣間會將你擺上張台，然後做一啲即係舞手弄姿咁樣，即係啲人都好中意揾張台嚟做噶嘛。我諗一啲好血腥嘅嚟㗎啦。點解我哋會有個咁好嘅直播室呢？咁當然有好好嘅 operator 幫我哋安排啦。但係最主要呢，就係因為事緣小弟呢，就其實喺而家大家睇緊直播嘅話呢，我應該係身在港大就參與緊呢個 High Table Dinner，咁就有幸呢，俾呢個大佬個仔啊劉明偉呢，就邀請咗佢，咁所以呢，即係我就認啦，我通匪類啦咁樣，咁就睇下大家會唔會想插我啦咁樣，咁呢就
所以咧今日我哋係預錄嘅個節目，OK。咁預錄個節目咧，我哋就都係照常咁去嘅啫。譬如我哋上個禮拜點解冇回應啲 chat room 咧？因為我哋睇唔到上個禮拜出 chat room 嗰啲定咗價啊，上個禮拜。係啊，咁所以就變咗今個禮拜都同唔到 chat room 啲兄弟交流。咁但係唔緊要，大家儘管留言。我哋下個禮拜應該會做翻直播噶啦，咁樣。但係又要揾翻間屈質啲嘅房，比較辛苦坐得。咁多怨言嘅你嘅時候。咁我代你講啫。唔好咁啦，喂。咁咧，我哋咧好啦，快啲翻入個正題啦。咁我哋今次咧個節目咧，我哋就吹行雞，要大家幫拖啦。咁又係喺呢個 model 招兵嘅時候啦。好啦，咁我哋咧，我要學下其他節目主持人阿 Loretta，同大家講講點解你要招兵。我哋遲啲就梗係諗住搞鳩啲人啦。搞鳩啲咩人？唔係我哋搞鳩得嗰啲都唔係人啦。咁啊係，係嘛？嗰班咪一定都唔係人咧，有時學你話齋。咁同大家講下佢哋啲背景。佢哋嘅背景咧，就係佢哋話要咧矢志維護呢個一國兩制。咁然後咧，仲有條撲街咧，佢哋個召集人狄志遠就話佢本身係一個退休人士，但係佢退而不休，咁啊召集晒佢啲僆啦，退而不休就戇撚鳩，係啦，幾押韻啦咁樣，咁就去搞一個所謂叫新思維嘅物體啦，同埋呢個俾民主黨踢出嚟嘅黃成智。咁你諗下，民主黨都踢得出嚟嘅，一個咁垃圾嘅政黨都踢得出嚟，即係一個連垃圾即係嗰個比垃圾咁不堪，垃圾站都唔要嘅，咁咪通常送去邊啊？堆填區啦，係咪？唔係焚化爐，應該送去焚化爐，但係佢而家就係退而不休，死而不僵。咁我哋梗係要送佢一程啦，係咪先？黃成智大家最出名就知啦，佢之前有一次立法會好重要嘅會議，跟住佢冇出席嘅，俾人影到佢喺砵蘭街，然後佢就同人講話佢幫個仔喺旺角砵蘭街交電話費啊嘛，即係交電話費好似。爭在冇影到佢，唔係去嗰啲網絡供應商度交，佢可能去啲咧閃住紅燈嗰啲區嗰度交。話講呢啲咁咧佢咧呢啲咁嘅膠人咧，呢啲仆街咧就仲話佢哋唔單止要維護一國兩制，行呢個用對話代替對抗，溫和代替強硬，妥協代替決裂，咁即係擺明真係跪低啦。其實咪真係湯家驊之流嘅，其實湯家驊嗰啲我哋遲啲可以講佢，我覺得佢咧今次佢辭職咧係幾君子之風嘅，咁所以佢之後走出嚟咧，我哋都會搞鳩佢。但係我哋而家搞啲更加仆街嘅先，擺明咧佢哋話咩？佢哋甚至佢話咧要脫離咧社運同權貴嗰個對抗啊！咁你講得呢句即係咩？即係你拗錢啦，係嘛？黑嗰啲黑錢啊！你明唔明我意思？水就識。希望嗰啲金主去即係科水俾佢哋，要話要超越呢個社運同財團嘅博弈咁樣。咁佢哋我就想講咧，佢成日話要行第三條路嘛。如果大家都知咩叫真真正正嘅民主上面西方社會所講嘅第三條路咧，其實就係講緊喺資本主義同埋呢個社會主義之間行第三條路。咁即係話又有啲福利主義，咁但係佢哋亦都會尊重翻呢個市場經濟咁樣。即係主要就喺民生上面去講嘅經濟政策咁樣。咁你呢條第三條路咧就係咩咧？呢條就係叫做條路自己揀，撲街唔好喊，撲街就唔好喊啦。咁所以嚟緊就係咩？區議會選舉嘛。咁話說咧，呢個新思維咧都未計佢咧嗰個扮獨立嘅周奕希，即係呢個狄志遠黃成智條僆，佢就假獨立咁就出選其中個選區嘅。我哋遲啲就睇下會唔會夠資源去搞佢。但係我哋而家搞咧，我哋打住個旗號咧，就係搞你新思維。OK，擺到明而家同你新思維過。你呢一個擺到明一出嚟開第一次記者會已經叫人咩咧？就係叫人話俾最好政府可以俾一個一官半職去做。佢好願意為國家效勞，做公職出一分力，即係咩？即係甘願賣港，係即係拗官做啦。喂，既然你咁想做官，我梗係唔想即係唔想令到你違背自己呢一個咁樣嘅意願良心噶嘛。所以你話你走去選區議會，區議會唔係公職嚟噶嘛？係咪？嚴格嚟講，區議會係一個即係唔係又唔可以話唔係公職，但係佢呢個唔係政府官啊嘛，佢唔係公務員咯，係咪先？我哋為咗要佢可以做公務員拗長糧，我哋要點啊？我哋咪追擊你呢班仆街咯，等你連區議會選舉都唔撚可以選得到咯，唔好講立法會，立法會一定搞鳩你，但係區議會都要搞你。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要向大家咧即係實踐我哋嘅承諾啦。我哋講過，我哋唔淨止做節目喺個網台度打飛機，我哋仲會走出街頭。我都成日講，你只要放棄街頭，群眾就會唔支持你。所以我哋深明此道，點會放棄群眾？點會放棄街頭咧？依家我哋正式吹雞。
呢個新思維佢喺3區都有人選，包括黃成智呢條契弟個大佬出嚟選咩咧？北區區議會粉嶺南。佢條僆係啦，佢條僆佢個徒弟黃俊玲選呢個北區粉嶺市選區，兩個都係粉嶺。另外仲有條契弟叫陸偉良，佢選呢個馬灣區荃灣區嘅馬灣。我哋咧就會追擊你哋噶啦，兩個粉腸一個馬係啦。聽聞啊 Loretta 咧你就好興奮好亢奮啊嘛，蠢蠢欲動咁樣。唔係對於追擊呢樣嘢，佢好似特別興奮成件事，好似係。你就係奸笑，點解嘅？街頭抗爭㗎嘛。哇，係啊，係咁聽啦，大義凜然係嘛？係咯，即係呢啲振振有詞。咁所以咧，我哋要吹雞。正所謂咧，我哋個 page 大家一齊 like 一 like 先，同埋 share 出去，仲有邀請你啲 friend like，就係全民起義。咁咧睇個 wallpaper 就見到我哋3條柒頭嘅。咁睇個 icon 咧就會見到紫色字。OK， 一定唔係我啦，中間嗰個唔係。咁咧紫色背景就黃色字，就寫住全民起義嘅，嗰個就係我哋個 page 啦。咁希望大家留低你哋嘅聯絡方法上去 PM 我哋或者 comment， 記住一定要 like。然後我哋就係召集追擊戰士。OK， 你哋每一個嘅力量都好重要嘅。然後區選全民起義，追擊新思維。呢個就係我哋嚟緊要做嘅嘢。係啊，要嘅呢個就咁啊，老老實實，你一班即係頭先阿軒哥你講到咁起勁嘅時候咧，我都想忍唔住插埋一腳落去嘅。老老實實，即係咧黃成智呢條冚家拎咧，鑊鑊咧，我都唔知點解個中學老師成日都唔將我中文名變咗黃成智嘅。跟住嗰一下好撚坎坷啊！同我自己講，屌真係你唔似啊嘛，我梗係唔似啊！屌，喂你好眉好貌，攞你同個陽痿嘅人相比幾大鑊？仲要係數學阿 Sir 可以出律師信告鳩我話我誹謗我侮辱，但係咧我想講我黃成智呢個街上面大有人在係咪先？我唔一定係講嗰條契弟噶嘛。當然啦，如果對號入座者，如果契弟中意對號入座嘅咁，對號入座者另計啊！講明先啊，佢好中意老羞成怒噶嘛，佢又侮辱女性噶嘛。上次佢嗰個選舉咁好成功啦，當年人民力量追擊佢哋慢必就踢走咗佢啦，係啦，咁所以喂講真，今次嗱我哋唔評價其他黨，佢哋又可能佢做法點，我哋就唔評價住先。佢哋係啦，佢哋追唔追擊，繼唔繼續做呢啲，即係我哋覺得之後我哋可以批評，我哋可以講。但係我而家想講就我哋自己做啲乜，就我哋正正經經。今次冇人追擊你一班仆街，我哋就嚟搞鳩你。我覺得對於民主黨咧，民主黨係一班賊嚟嘅，係一班出賣香港人嘅港奸。佢又去入去中聯辦去傾偈嗰單已經係一個好嘅歷史印證。但係我哋上次懲罰咗佢一次，佢已經接受咗一次懲罰。咁但係當然啦，佢只不過係政改方案，佢冇做到一樣最出賣香港人嘅嘢啦。咁但係其實佢一路做緊好多嘢，其實都係仆街，佢都係違背民主、違背真真正正反對派呢一個旗號嘅原則。我唔記得佢邊一年話去立會打本土旗啊嘛，自己話。佢而家梗係想玩本土啦，因為民主黨叫民挑黨啊嘛，又叫做最叻就係咩？最叻就係個風向去邊就見風使舵。咁但係我哋覺得咁樣，你民主黨嗱。民主黨有熱血公民教啦，首先。咁熱血公民搞佢哋嘅時候，咁我覺得民主黨對於我哋嚟講，今次就係我唔會主張追擊佢，因為佢暫時未做一個好轟動嘅一單議題去俾我哋追擊佢。咁我唔反對任何人去做啲乜嘢咁樣。當然啦，有其他人會有質疑佢哋，咁佢哋能唔能夠解到話咧，就係佢哋自己嘅事啦。咁我哋會覺得立法會選舉可能我哋會增加擴闊追擊嘅範圍。咁但係現階段咧都有好多 friend 問我，一聽到我話要搞追擊就係即係喂，你哋有冇諗住搞埋民主黨啊咁樣？咁但係我哋覺得追擊個名詞叫咩？叫票債票償啊嘛。咁今次佢冇呢個債務喺度，佢有好多嘢近債仔啦，但係佢唔係一個大債仔。咁所以今次我哋係唔會追擊民主黨，但係大家見到民主黨，見到羅健熙呢啲仆街，成日喺度又話退黨，跟住區諾軒嗰啲打兩手牌，其實又唔係退黨啊，扮撚晒嘢啊，然後最尾都係維護個黨啊。人哋一話佢啊，佢就喺度話人哋係共產黨 B 隊啊嗰啲咧，唔係好撚興嘅班契弟。呢啲契弟咧，你見到佢不妨同佢講幾句民主黨賣香港，或者見到人就同人講民主黨一票都唔好投，冇問題嘅。唔係，我諗起當時咧有一個即係有一個情景，我仲好記得嘅咧。跟住我記得係年宵嘅事嚟嘅，真係。
咁啊年宵嗰陣啊，白鴿黨又擺檔咧，咁啱嗰一晚啊，黃碧雲喺度嘅。跟住黃碧雲喺度嘅時候，成班熱血公民就係追佢嘅。我知追完佢之後，一咬完之後咧，黃碧雲仲好少少咁同人講：熱血公民做嘅今日所作所為，一個共產黨，多謝你熱血公民。哇！呢一句嘢我真係難聽過粗口，嗰個同佢講咗我係聽。我有時同我真係我同情佢哋啊！唔係啊，嗰陣時睇緊年宵搞佢哋，喂大佬，佢哋出埋晒民主黨出咩咧？出嗰啲咩狼鷹手巾仔，你會唔會有個印咗梁振英呢條柒頭嘅樣喺條手巾？你會攞嚟抹汗啊？你唔撚會啦，係咪啊？唔止手巾，仲有咩啊？紙製坦克。我以為你話紙紮坦克添 PK 啊！你民主黨出埋晒呢啲嘢，冇人唔會買㗎啦。你有啲創意啦。咪住，你咁講係錯咯喎！你唔好嗱，我哋啲所以我唔 buy 熱狗啦，係咪？唔係，聽我先，你聽我先。我想講嘅係我哋呢啲明白白鴿黨乜嘢一回事嘅，真係唔。但係有好多人仲未知，有啲人未知。你講得啱，呢個認真。有好多人仲未知民主黨係幾咁撲街，咁所以咧做文宣做論述係要持續話俾人聽嘅。咁但係至於係咪話我哋特登要走去搞鳩佢，咁佢有個區佢同建制派對我哋搞佢咧？今次我哋唔會咁樣做，但係我相信我哋搞黃成智、搞狄志遠。呢啲新思維，呢啲比民主黨更加撲街，但係扮係泛民嘅政黨咧，如果都有人幫我哋出嚟講説話咧，咁我覺得嗰啲人應該快啲去死，因為你甘願做一個就係我又係講佢人性本善啊！你甘願做一個契弟咧，或者做一個奴才嘅話咧，我都成日都咁鬧，即係有時我 Facebook 都鬧一班白鴿黨嗰班人咧，你成日都做，你甘願做一個奴才咧，我話你聽，你一定撲街。唔係有樣嘢可以講嘅，其實民主黨咧，除咗李柱銘之外咧，基本上係冇好人嘅。我可以話俾你聽。Martin 有咩好人咧？李柱銘係好人，不過有時係柒撚懵懵食甜筒啫。上次嗰篇潮文離唔開個撚字，但係即係佢係好人嚟嘅，即係都要咁樣講。唔係點解唔係戇鳩都係好人㗎嘛？唔係，我係想了解點解你覺得阿 Martin 係好人啫？點解佢係好人？係我想了解清楚。唔係佢啲嘢唔係即係佢係與人為善，佢唔係佢嘅出發點唔係壞。你黃成智、狄志遠，我哋今次要搞鳩你，因為你一路叫人袋住先，然後你嗰個你係用心可誅嘛。你明知嗰一套係行唔通，但係你要繼續去叫啲香港人，你接受個爛政改方案啦，你接受個偽政改方案啦，然後佢話呢啲就同中央溝通可以行前一步，佢全部呢啲都係欺騙香港人，擘大隻眼講大話嘛。佢從政咁耐，佢會唔知嗰啲嘢係有問題咩？唔係最戇鳩嘅係咧。然後所以你民主動力點解我哋話唔要投你咧？上次我覺得我哋對阿毛咧長毛太客氣，佢所講嗰啲所有嘅嘢都係要維護泛民個黨咁樣，但係你民主動力呢個協調機制話要泛民協調大家唔好撞區嘅，等於我哋嚟講就叫政治分贓。佢竟然話繼續嘗試聯絡黃成智，一啲人佢唔支持雨傘運動，佢話佢要喺佔中與反佔中之間走第三條路，然後你竟然仲同埋鼓吹叫人袋住先，連民主黨都唔撚咁啊！因為俾我哋搞過佢啊嘛，2011、2012，佢哋知道哇本身啊卿姐嗰啲見完中聯辦行出嚟幾寸啊，同民建聯啲支持者揮手嘛，世紀大合照，發覺唔撚係喎，嗰張世紀大合照係啊，固然有班戇鳩嘅白鴿黨忠實 fans 會撐佢哋，但係亦都有好多香港人係自此唾罵佢哋啊嘛。我哋上集講過啦，而家好多人出嚟從政，為咗揾油水又好，或者真係激於義憤，第一樣有樣潛意識又好共識又好，就係屌鳩民主黨嘛。咁所以就係話民主黨佢都唔敢唔投反對票。咁但係你新思維嗰班人，你喺民主黨裏邊跟住可以講啲嘢違背嗰個黨嘅所謂大方向。當然啦，佢個黨就係打幾手牌啊嘛，一個係做好人，一個做壞人，睇下你最尾邊個係啲人支持比較多，咁佢哋係撲街啦咁樣。咁但係我就想講就話，你新思維可以去到咁嘅，然後你扮同人講你係民主派。我成日都想講一個概念俾大家聽，就係喺一個民主社會裏邊係唔會有民主派呢個 terms 嘅，一定會唔會有泛民呢個 terms 嘅。喺一個健全政治制度、民主政治制度嘅社會裏邊，只有咩執政黨同埋反對派。反對派引用胡適先生講嘅一句金句：人就是要有反對的自由。而你反對派必須由社民連時代到人力到依家都係，就係話你就係要做一個旗幟鮮明嘅反對派，不要做一個面目模糊嘅民主派啊嘛。
即係如果大家仲記得社民連06年起嘅時候，佢哋個文宣第一個寫就係要咁樣樣。頂我諗起阿廢土講同阿邊個講同阿。我哋終於今日稱佢為廢土，上集都盡量唔噏㗎啦。陶生嘅陶君行先生今次呢一下要講一講先，即係之前廢土話喺12年立會選舉對住阿謝偉俊咁講㗎嘛，契仔話。佢話咩？面目無光民主派係正確㗎嘛。佢講啲咁咁講嘅，九龍東嗰陣。所以今日長毛都同你講嘅，佢話最緊要保住泛民，民主黨衰得過民建聯咩？咁你講呢啲嘢，唔係啊，我哋太禮讓啊！佢成日都揾一啲低處，仲低過。係啊，低處未算低嘅，成日都話。佢哋即係佢揾一班更加契弟，本身已經夠撲街嘅人，你同佢比。咪魯迅嗰啲，佢咪類近魯迅臭蟲論咯。不過佢比嗰個更加嚴重啫。唔係啊，我成日都話咧，你有時即係諗下，你話比較咧，你揾翻同類嘅比啊，你冇揾啲低雞過你嗰啲人去比先。喂，如果你話咩建制派一定唔好過民主派，咁我想講，如果講議事質素，哇，我覺得曾鈺成、田北俊好過你好多嘅。田北俊夠老實，你吹脹咩？我建制派認真嗰句。即係你其實唔係喎，我有時都 buy，即係建制派入邊，我話 buy 田北俊多嘅。田北俊 OK， 唔係佢自由黨有好多政策，包括歧視外籍傭工啲工人姐姐，包括歧視同性戀者、歧視跨性別族群，呢啲全部都係撲街嘅政策，全部都係奶中產嘅政策。自由黨大睇個黨綱係撲街，但係呢班人係一班有骨氣嘅建制派，佢唔會阿爺吹雞即時跪低。佢哋係因為佢哋，所以今次個政改方案佢唯一冇甩碌嘅，咪就係大部分係自由黨咯。至於你話阿嫻姐陳婉嫻，佢根本就係一個好老練嘅政客啦，所以佢先至繼續坐喺度啫嘛。樹蓉姐啊嘛，而家陳婉嫻絕對唔係一個好人。頂，我想講嘅係陳婉嫻而家俾人新代叫樹蓉姐啊嘛，你唔知嘅咩？係咩？嗰陣時政改俾佢嘅時候，嗰個嘴角動作好似隻樹熊啊嘛。哦，O 撚咗嘴咁嘛。嗰張圖嗰張 P 俾人 key 咗落去咁講真係，跟住蘋果係咁碌啊嘛，感覺係又 OK 好撚正，唔係跟住同埋即係講翻即係講翻話去到即係講翻轉頭去區選呢個位置咧，其實即係老老實實我都咁諗啦，泛民同建制打咗咁耐咧，呢下時又有班本土其次嘅人嚟過嚟玩咧，就玩即係今次係三個 group 去打仗嘅，而家變咗做。咁我就成日咁諗，因為我個區咧真係冇散兵或者冇本土派嘅，呢個講真嘅。咁我就成日都覺得，因為我都慨嘆。跟住較早前我睇一個某位人士嘅一個 Facebook 咧，我唔開朵啦。OK。咁佢就話有本土就投本土，冇本土就投白票。哦，OK。嗱，呢個係其中一個方向。佢呢個其中一個方向，我就未必認同。但係嗱，佢有佢嘅道理啦，即係佢咁講嘅話 OK。但係我有論述就得㗎啦。係，但係我咁諗喎，你哋。我覺得激進派都 OK 嘅。喂，不過你話社民連，我今次訪問完長毛之後咧，對唔住啦，加上你陶君行近來嘅言論，我已經將你社民連剔出激進派以外。你唔好再同我講你係進步民主派，收皮啦，畫晒牙啦已經。用泛民有咩分別啫？加入埋泛民會議啦。佢哋而家已經嗰個做法咧，佢最多得翻阿武，即係得翻阿長毛一個人去做嘅啫。佢哋你試諗下，我唔講阿陶君行先啦，我就係講吳文遠啦，或者阿村長先啦。吳文遠即係黃浩銘。吳文遠點解有個黃浩銘有啲質素嘅，我覺得。不過佢有好多嘢都得罪晒好多嘅。佢立火頭揦太多啊！真係。但係如果你話 level 高少少，我都可能係吳文遠。吳文遠得鬼咩？講嘢又唔得，仲有平時斯文，但係又成日俾人爆佢又鹹濕又多粗口。佢得一樣嘢，跑得快嘛。哦，咩啊？你唔記得咗佢嗰時抽佢水佔旺嗰陣叫行人老大將軍啊嘛，俾人封。屌呢啲明顯收咗共產黨錢，成日喺度攻擊泛民啫。仆街我都話收共產黨錢。我點會攻擊泛民？我屌鳩新思維，因為新思維唔撚係泛民啊嘛，喺我眼中。嗱，但係我想講一講就係話。新思維咧，即係呢一個咁樣嘅政黨咧，我哋要追擊佢，所以大家咧就麻煩各位兄弟手足，想我哋 group 到人嗱，我哋要做文宣要印嘢，可以好快搞掂晒，亦都有門路，亦都有一啲友好組織應承咗幫我哋，即係向一啲媒體講，希望如果有主流媒體嘅人聽到都可以，即係會幫我哋報導下，咁我哋遲啲會做啲正經嘢出嚟啦。咁當然我哋做咗嘢先會有人睇，咁但係。我哋最需要咧就係在需財，就唔係錢財個財，係人才個財。咁所以麻煩大家 click 入去全民起義呢個 page， 然後 like 咗 share 或者邀請朋友嚟 like， 然後最重要就係喺我哋個 PM 嗰度同我哋講，或者留低 comment 你哋嘅聯絡方法，你哋係有意願想幫手嘅，你哋可以幫啲咩？歡迎留言。係啦，尤其是大家住粉嶺、馬灣、荃灣區嘅人，再重複多一次：北區區議會粉嶺南黃成智，北區粉嶺市選區黃俊寧，荃灣區馬灣區陸偉良。既然
人新思維話要出嚟，要想做官，想攞公職，但即係佢哋唔想做監察嘅角色啦。得佢仆街準撚地喎。佢哋唔想做區議會，唔想參選立法會啦。所以我哋就要送佢一程。所以今次呢個區議會實係同你三條友拗唔過去，我哋就係要嚟追擊你哋。